評分，我哋亦都要睇佢有冇任何嘅文件上啊，或者係其實違規嗰樣嘢咧，頭先講咧，其實如果有部分違規嘅話，其實都已經可能係我哋係另外一個 disciplinary 嘅，如果程度上係嚴重嘅話咧，我哋會做嘅。咁亦都要睇佢哋個整體嘅balance sheet 佢哋嘅表現係點啊？最緊要希望佢哋有一個平均同埋平穩嘅一個發展嘅計分表嚟嘅。即係我想知道就係佢哋對於即係一個員工，佢對客戶嘅服務態度，佢喺銷售嘅表現，同埋即係嗰個遵守銀行嘅守則嚇呢個業務守則嘅方面，你哋有冇個比例？因為我想知道嘅就係即係到底一個員工佢喺佢嗰個職位面前咧，佢面對啲客戶咧，佢係佔你哋即係嗰個銀行對佢嗰個評分咧係有幾重啊？因為有好多時候員工佢可能會為咗自己嗰個即係業績嘅表現，為咗積極推銷一啲產品咧，係會唔會有疏忽咗一啲即係譬如話銀行業界即係金管局要求佢嘅嗰個操守啊嗰啲咁嘅嘢咧？咁你哋個評分嗰個表係點樣？佔嘅比例係點樣？洪生，主席，佔嘅比例其實員工我諗喺佢哋個業績嘅表現咧係約莫佔65%嘅，其餘嗰啲就係包括係客戶嘅。請公人士保持肅靜，或者一個接收嘅電話，或者唔好開續個響個部嗰個嘅部分。其餘就係平衡佢哋客戶嘅俾佢哋嘅feedback 啊，亦都或者係整體員工嘅平衡性，有冇睇到 balance sheet 啊，有冇啲存款啊、借貸方面啊，整體個平均嘅一個考慮。最終就係話，其實我哋嚟講 ，compliance 係直頭係一個即係 non-negotiable 嚟嘅。當如果一個前線員工係違規嘅話咧，呢個都唔係一個評核佢嘅基準，呢個係一個 non-starter 嚟嘅已經。咁我哋會如果有呢類型嘅問題咧，我哋會作出一啲唔同類型嘅 disciplinary 嘅 action。李議員，即係我想問咧，就係剛才洪生都有提到佢哋會做一啲抽樣嘅調查。咁到底呢個抽樣嘅客戶嘅調查咧，你哋係會幾耐做一次？同埋做一次咧係有幾多個個案嚇？咁出嚟嘅結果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咧？到底個滿意程度係有幾多咧？咁樣喺過去特別係08年嘅06年同08年之間嘅呢個時間，你哋做咗幾多個？嗰個情況係點樣？主席，我哋抽樣調查咧係每一年會做2次，每一次係去每一間分行抽佢5%嘅員工。咁我諗如果一年計咧，應該至少都超過200人係會抽樣調查嘅。抽樣調查最主要係一個 spot quiz 嘅模式，係要問呢個員工佢哋熟唔熟悉一個銷售過程，同埋尤其是係一個銷售過程需要嘅元素，啲 principle 係乜嘢，佢需要披露嘅乜嘢。咁呢個我哋係會調查呢樣嘢，而調查嘅翻嚟嘅其實個結果係幾滿意嘅，係冇乜問題嘅。即係我簡單問一個嘅啫，就係因為一般銀行咧都會做一個所謂 internal audit， 另外一個咧就係你正話講嘅呢個客戶嘅抽樣嘅調查，仲有一個咧就係洪生喺佢嘅 statement 裏邊咧，亦都有講到嘅咧，就係一個所謂神秘客戶嘅咁樣嘅一個即係抽查嘅形式咁樣啦。係咪3種嘅做法都係一樣嘅？抑或係各自都有分別咧？咁樣洪生，主席，3種嘅調查其實都係一個唔同嘅 approach 去做。
頭先陳議員講整體 audit 咧係整體成個會睇成個整體銷售前線員工整體嘅 thematic 嘅一個 audit 咧，我哋係定期其實喺 relevant period 我哋係每年都有做。頭先我講個抽樣調查咧，就係調查啲員工熟唔熟悉、了唔了解呢個銷售嘅過程。呢個亦都係作為一個警示嘅作用，就係話佢哋隨時會受到一個spot check 嘅 spot quiz 嘅一樣嘢啦。而個 spot quiz 如果佢唔合格嘅話，亦都有有另外嘅處理方法啦。另外一個神秘客戶就係我哋定期就睇整體 thematically 睇下邊個類型嘅產品係需要做一個mystery shopping 嘅模式。咁呢三樣嘢其實都係喺監控上係作為一個機制上係希望確保我哋前線員工係做佢應做嘅，跟住應做嘅守則去做咯。好啦，就而家宣布小委員會休息10分鐘，咁請各位準時喺11點15分翻嚟呢個會議廳，以便委員會有足夠嘅法定人數繼續進行研訊。咁喺休息嘅期間呢，就請證人就唔好同佢其他人士討論佢嘅證供。